城新開咗嘅公仔鋪，睇下先，依家新推廣期11月21至1月4號，跟住就咁，獎咁，名額咁。好，睇下有啲乜先，有正常嘅公仔，此機不設回收，哦，即係咪又係有回收計分啊？呢啲就直夾嘅，哇！今日咁多人嘅，可能新開啊。喂，入邊都好大啊喎，零食糕糕，咩嚟？點解有 T 恤嘅？有 T 恤嘅。咦？佢側邊有寫保證金碼，保證取物金碼嘅喎又。喂，嗱，有嘢食之外有家品。有家品喎，柔順珠啊 M 巾油，柔順珠，牙膏，跟住寶夾係一定有60蚊就有寶夾，2分積分，唔知啲積分換咩啦？有麵麵，頭先好大喎，呢度好多機喎，好似無盡咁啊！嗰邊仲有喎。無雙，呢度係嘢食區嚟嘅，嘢食區嚟嘅。通常啲嘢食都係60到咯。1分呢啲就爆谷，哇！嗰邊無盡啊，好遠。好大啊又，係啊，好大喎！我有好多啲嘢食啊，跟住有啲公魚蛋，擠嘅嘢食咯。係啊，自己整嗰啲擠下嗰啲。5蚊頭大，哇！有休息區，俾啲阿爸阿媽，有柔順珠，哇！好多人喎，可能夾啲實用嘅嘢咧，用得着，又食得啊，味道呢啲食得就多人嘅。哇！其實呢啲冧到咁高，係咪夾一夾會喐落嚟啊？諗得好完美。哇！喂，有3哥杯麵啊！我哋飛機買嘅3哥杯麵啊！好多人夾喎，我睇下埋呢度，哇！呢度換領區都好大啊，計分喎。我哋睇下呢度有咩？哇！啲人咁大包，咩事啊？咁好換咩？咁好夾咩？700嘅，跟住電器2000嘅，有得換啊！8000嘅，先5000嘅。仲有啲咩？上面都好多拿夫。喂，依家拿夫其實要有嘅應該都買晒，好多人喺度，費事擁埋佢咯。喂，呢啲觸到喎，好似真係2咁喎。喂，仲有呢度仲有，喂，仲有彩虹池喎，其實，但係冇人玩。係咩？係點解冇人玩呢？我暫停開放，唔係冇人玩，佢應該未 ready 好啲嘢，未 ready 好，都係啲自卡哇嘅嘢多。呢啲係幾多分啊？哦，此機不回收喎，呢啲唔回收喎。我公仔通常唔回收，嘢食嗰啲就回收。話有1丁喎 ，OK 喎，你唔好夾呢啲係，咁又吸引到人喎。夾啲食得用得嘅，喂，呢個會唔會冧山泥出嚟？好似好易啊！蛋糕，係啊，蛋糕，但係蛋糕難啊，我覺得難啊，蛋糕冇得滾出嚟啊，蛋糕。哇，都真係好多款式。哇！小心呢個咩嚟㗎？喂，呢包咩嚟㗎？糖啊！我哋一陣間又試下去個虛實先，係咪真係咁易夾啊？咁多人啊！得唔得？呢個都幾爆咁，我記得好似夾呢個係咪得？定夾呢啲碌落嚟？好多人啊！今日星期6。
好啦，影住咁多俾大家睇先，你睇下嗰邊，我都係人啊，人啊同埋人啊，好大喎，都真係可以嚟玩喎大家。其實呢邊我未行過，話停，仲有啲小朋友嘅未落入嚟，就會坐嚟喎好似。仲有呢啲布甸有竹竿嗰啲喎，沙田馬喎，入先，有力嘅噃，可能要啲技巧，定下，彈下嗰啲咁樣係嘛？哦，呢啲就直出嘅，滿分嘅，直出滿分的公仔，多嘅。好，佢個位置就喺食品對面，行街啦。試去嗰去首先，哇！我咁樣，哇！喺個邊緣度咩玩法？爭啲喎，兄弟。咁我哋再夾上面啊！直接夾佢，佢會唔會揼翻上去啊？是但，撩下佢落唔落嚟㗎？有冇嘢落嚟？撩唔到喎，即係直接叉呢個，得唔得㗎？喂，一下，係，試下呢個先，呢個杯麵食嘅。好落啦，落啦嘛！哇，嗰條跣出咗添。係你啦嘛！哇，佢會揈翻入去㗎，但係佢好夾喎又。味道，佢撩唔到嘅喎嗰個位，叉佢有冇機會啊？就咁呢度，咦？佢冇力嘅點解？試下呢個得唔得？哇！佢真係啱好咁樣。哇！真係要啲技術嘅喎，唔係講笑。試下先，照夾佢頂嗰個會唔會碌出嚟？我係咪跌咗啦？我照夾佢頂呢個，會唔會碌出嚟咧？會唔會啊？有冇驚？哇！佢滾咗嚟呢度喎。哇！咁呢個合味道唔抵喎。有冇機器咁依家夾佢？我夾咗啲乜嘢？咁依家真係要再夾多少？20、50蚊先有到啊！呢個係咪技巧嘅嘢唔識？係都係後面啊！犀利啊！哇！咁應該點夾啊？點解會夾唔到嘅佢？再試下先，試多下啦。俾多次機會佢。阿妹對呢啲夾嘢食咧冇乜興趣。哇！我無端端出咗喎，我出到波，哇！真係出到波。嚇！無端端，碌槍，我出咗。飲得。試下吸濕豬啊！大笨象，試下呢一個高會唔會撈落嚟咧？試下佢先。呢個夾唔夾到佢？應該夾到佢啦。係吸濕豬。哎呀，原來仲去唔到喎。直豎起咗喎，再試多次應該夾到。我希望佢滾落嚟，直豎起。喂，直豎起，滾落嚟！哎呀，爭啲啊！撩後面啊！但係佢撩唔到喎，佢個位唔夠深咯。深咯。啊？哦。點撩啊？你真係撩唔到啊！太矮。撩唔到啊！太矮啦。我就咁夾，睇下先。係咯，點解嘅？你夾？
你要攞到最埋。係薯片，得唔得薯片？哇，薯片老氣咗喎，咁夾好個角落頭，兩包得唔得？條好擔心，兩包一齊個角落頭呢度咁講，係咪咧？哇！佢嗰個真係篤咗佢落嚟喎。如果呢下有兩包嘅先會。有得篤佢落嚟㗎嘛？好係嗎？哇！佢會劈翻晒入去啊！犀利啊！經典啊！嚇？咁你夾面頭呢啲？哦，呢度佢跌咗落嚟啦！肥豬中意食嘅蝦片又亂嚟啦，試一試。哇！又有喎，多包真美妙先，我唔知啊。真美妙，哇！又有喎，我都嚟睇下先。真美妙。好，旺又試下先，旺都食。世界真唔真美妙先？我好食呢隻喎，你夾雪餅啊？呢個係啊，你哋喺個角落頭度行。哇，真美妙，好似好美妙咁喎。交多一次俾你啦，真美妙。我唔知啊，你話事啦，喂，一包啫喎，哇！佢熬幾熬咁啊啲嚟啊！真係啊，佢震啊！你飛唔飛到啊？你飛唔飛到佢震嘅？我哋依家震到佢去咗呢度，我哋試下插一插後面，攞後面啦，唔好夾佢。後面呢兩包，瞄佢係啊，清起佢後面呢兩包就有機會，個機會喺度飛啦。好咁啊，飛雲！哇，你唔知啲，我以為清起佢會跌添，即係要上呢個。唱呢個世界真美妙，真美啊！得咁，喂，到佢啦！哇，哎呀，清翻佢出嚟啊 shit！ 咁你夾嗰兩包，你再夾啊！我哋做翻寶咯喎，夾近啲啊！咁夾兩包得唔得啊？肯定得啦。好，你試一夾啊！好咗啊！但係其實我想要嗰個喎。喂，我想試下夾後面，我想出呢包。唉，已經唔中意啊，我唔中意雪啊。雪我中意喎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我中意雪啊。我想夾喺後面，跟住拱佢出嚟，得唔得咧？有冇可能？係啊，咁啊，夾喺後面呢包。係。哎呀，原來唔會㗎。唔係，我想篤佢呢包啊。好，我哋試一下就咁夾。呢個。係啊，好似嗰啲啊，左轉呢度，係咪咧？好，去打啦！掉過嚟！哎呀，去咗嗰度。呢包，真美妙，交俾你啊，美妙。佢咁入咗咩啊？喺呢度咯。我食下你呢度。世界真美妙。哇！點解你唔垂落嚟㗎？咁點啊？夾後啊？係咪夾後啊？而家夾後咁篤佢，呢度，世界真美妙，篤佢攞嚟。喂呀，咁樣都唔得嘅。哎呀，杯，我得翻60蚊咋嚇？呢個位啦。哇，士多啤梨味嚟喎，出咗喎，但係出咗喎。呢個位。哦，得啦，我哋喐佢，佢喐㗎啦，可能。你試下，細一細唔得喎，真係。真唔得啊！咁即係要篤多次。點解佢啱啱扣咗我2下嘅部機？呢度入啲喎。唔知啊，你自己中意啦。哇！佢夾起咗喎 ，shit！ 哦，唔應該夾起。我知啊，應該夾後面啊。
啦，呢啲得唔得？側邊呢啲，哇！點解佢自己收手嘅？你撳㗎？啊！你係咪咁多次啊？世界真美妙。4、3、2、1，睇下美妙先。美妙，叉佢出嚟。哇！點解你唔上出嚟啊？冇朱古力俾你食喎依家。冇朱古力食喎，仲夾唔夾？試多次。夾邊度啊？你睇準未啊？30，整翻30蚊，我哋300蚊，整翻30蚊。我哋啲嘢實在太少啦。睇住時間，3、2、1，唔使撳，佢自己會落。哇！升高，哇！有喎又。欣欣杯最好味嘅欣欣杯，欣欣杯其實你幾多錢？明治喎。芝士波，我最埋邊呢個得唔得？呢個係咯，唔係嗰個後面。唔係啊，佢有時撞落嚟咧，有時會夾嘅。佢靠彈射落嚟嘅，即係靠佢拋嘅時候碌落嚟嘅。哇！依家喺個埋邊場喎，咁點啊？一直夾佢又係唔得嘅喎，我覺得係夾入邊咯，入面呢個點係咯，夾佢。呢度二收篤佢，壓佢落去係咪咧？哎呀，佢夾起咗佢啊，都係。哇！佢中咗喎，拿東西吧。好兩下呢個。世界真美妙，10蚊芝士圈，美妙咧？哇！你睇幾美妙？美妙。會唔會咧？有冇機啊？3、2、1。好似有機咁，即係有個披薩薯片啊，試一試，是但咯，2包，哇，好嘢！誒，呢2包咧，呢2包，燒一燒，世界去前面，佢個頭喺度，得，再入翻少少，好，下次推直落嘅，誒，佢夾唔到頭嗰包喎，燒一燒，世界嘅美妙。咁樣㗎，試多次先。我哋冇錢啊，餘額不足啦。好啦，得啦，完咗300蚊。係呢對嘢，其實都幾貴。唔係我哋嘥咗啲錢喺吸收大嘅用喎。其實之前都夾得好OK 嘅。咁樣，玩完。呢個有。哇！換雞餃先買喎。叮叮嘢食。搶咗好多缺貨，俾人唔該晒。急凍嘢食換嘢飲，夾2可以換嘢飲。咦，咁多平？雪條、榴蓮。